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，今日我哋要嚟玩呢個 Bedwars，我嘅對手 KEIKI，你可以入嚟啦。Hello，我而家入嚟啦。冇㗎，見到我啦，爆擊，冚糊。見到我啦。OK，咁我哋第一場遊戲冇任何規則嘅啫，逼槍開始，你想咩牌啊？點樣都得。哦，明白。去中間度點樣都得。即係用鑽石裝都得嘅。呢個鑽石裝咩？你有鐵啊？你跌咗落去。咩啊？有鐵啊？咁你好似跌咗落去。有啦。你覺得呢度會有鑽石裝咩？因為感覺你好似喺度神跌嘅。That destroy, that romance, rah rah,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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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. 哎呀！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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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. 我呢個 Switch 版嚟嘅，呢個 Switch 有點難操控啊。咩嚟？講咩嚟？有啲難操控咯，有點難操控，因為你個扭頭速度唔會好快。係嘅咩？係啊，你要自己調校嘅。以前佢超快，而家唔知點解唔可以。即係你話緊個扭頭，所以 Switch 都可以調校㗎。Speed 可以調校。唔係啊 ，Switch 版啊。係啊，以前可以有上限，而家上限100。以前個上限好似可以去到130。Oh, the snake！ 加息的力數。來吧。嚟吧，嚟邊先 ？Hello。Hello。Hello。咦，有機會？點解你知有機會嘅？做咩啊？點解你知有機會嘅？你唔可以睇。我都會贏你咯。點解你知嘅？因為你避開咯。你一避開就假噶啦你。聰明。拜拜。誒，未拜拜喎。爆擊。啊！拜拜。我淨係用手打都可以打贏你。啊！爆擊。啊！得。捧住啲。都淨係得你贏，我又冇機會贏你，應該好睇。喂，仲有鐵嘅？其實咧，我啲相包錯，仲有個格樓最尾先包，來條先包。如果封住呢度嘅話，算啦。喂，冇鐵嘅，知唔知我只要1嚿鐵啊？喂，冇鐵嘅，等陣我點贏啊？喂，冇鐵嘅，冇鐵嘅，冇任何一嚿鐵啊！唔係啊，你攞咗個鐵咯，知唔知？
我而家先有2嚿咋，你覺得嚴重咩？我而家先2嚿。你呢個鐵劍嘅定石劍嚟㗎？鐵劍嚟嘅。我唔定啊。得啦，我冇鐵。都要咁渣嘅呢個。不如我飛手掣，嗰觀眾你見唔到？點解失控咁？扭嗰邊頭，佢仲係扭反方向嘅。你輸咗嗰我係唔會剪入去嘅呢條片 ，OK？機會，我點打人你？我想問。我不知道。係咪打人你？我想問。喂，喂，咁都打唔到？什麼鬼東西？喂，點解你可以掘到方法，但我打唔到你？我都唔知。係咯 ，suppose 應該打到嘅喎。你實抌唔抌到啲方塊過嚟啊？我唔會抌方塊。抌嗰把木劍。唔抌。打唔到嘅。嘅。喂，咁無聊嘅。喂，冇膽贏啊！死啦！喂，唔好再嚟啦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我死啦！麻煩啲方塊先，唔得，唔可以。我唔應該俾佢，我應該吸晒6步先。哇，咁我點樣贏啊？咁晒先。你點解唔買弓嘅？喂，係喎，點解唔買弓嘅？算啦，弓都冇用，反正你再買箭，就將有機會俾我打死。我做咩啊？各位觀眾見唔到啊？過嚟啊！哇，點樣過嚟啊？過嚟啊！我而家守護住中央島。誒，做咩啊？去金島？去金島要買弓？佢嚟啦！我技術取勝啊！各位觀眾，我可能只執嗰時會放慢速度，我可能只執嗰時我會放慢速度，睇出嗰種滴滴。我專登行少少側邊，最後一鋪。
專登行少少側邊㗎。如果我唔行側邊嘅話，我係根本冇可能打贏。冇可能我拎住個鐵劍嚟嘅。打唔贏我啊？你估下？走。攞波啊！Yes，抌咗攞波先。係死，冚唔到佢啊！什麼？怎麼了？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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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轉頭 combo！No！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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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！ 唔可以回歸翻打直片個轉頭 combo 添，但你已經冇咗財喎。點啊？所以你只要一下15你就 GG 嘅咯。好觀眾睇住我點樣啊？哇！咩事啊？哇！咩事？我呢個觀眾，如果你仲中意影片嘅話，咁就記得幫我按讚、訂閱同埋subscribe 按讚 like 唔係按讚訂閱，仲有分享條影片。我英文可能同嗰啲有啲亂啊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